今日嚟呢個單位呢，就係一個恒基物業嚟嘅，咁就一梯四伙，一入去啦，咁就有個廳，咁啊廳裏邊呢，就傢俬就唔太多，大概係80尺到啦個廳，咁啊呢度有個電視機，有個鞋櫃，係啦，咁就電視隔離呢，就係個廚房啦，廚房裏邊有個雪櫃。有個洗衣機，同埋就都係木大街咁樣嘅。咁跟住就出翻嚟啦，就望翻去另一邊有個窗啦，又望翻金巴利道嘅。咁再望啦，跟住就有個廁所，廁所裏邊呢，就有個浴缸、煤氣爐咁樣嘅，有個鏡咁樣啦。跟住就到隔離一個就係嗰個房啦。個房入去呢，個房大概有都係80-90尺左右咧。咁有個床架啦，跟住就有個風扇，咁啊有排櫃，呢個係個窗嚟嘅。跟住就有排櫃啦，咁啊仲有一個位可以攞嚟擺書架或者其他嘢，上面亦都有個窗嘅，可以晾衫咁樣嘅。咁間屋就大致上就係咁啦，有冇300尺嘅單位。